你細個仆街嚟嘅喎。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大家好，我係本土養殖 Alex。呢條片又係突然間拍嘅，因為我有幾樣嘢發生咗，我要講一講嘅。咁所以今日拍咗就剪喺我下一條片嗰度播出嚟咁樣。咁所以又係咩都冇準備嘅。咁有3件事。第一件事，因為呢一個蜜糖我係冇拍片介紹就已經出咗街。呢個有少少呢啲問題呢，就係因為佢係喐嘅嘢，就係我之前講我想聯合一齊買，揾阿瑞允幫我送貨嗰啲酵素啊或者共製產品嘅 package 咧，我咪講過我想做好多發酵嘢俾大家，但係咧而家出邊你哋喺市面上買到嘅發酵嘢咧，佢哋係殺咗菌嘅，所以係冇活性嘅。我呢個蜜糖係一個好好嘅例子，呢一啲咁樣嘅擠裝嘅包裝咧，我係好方便你哋攞一個啱嘅份量擠落個喉嚨上面，俾你口含下之後吞咗佢咁樣嘅。呢個已經係好好嘅證明，我係全部都用緊好嘅嘢、喐嘅嘢。點解我咁講呢？因為佢呢度已經谷氣，咁點算呢？只要將佢放氣，嗱即刻冇事。所以證明佢入邊係一啲活嘅嘢嚟嘅。活嘅嘢，我哋食咗落身體先至會幫到我哋。呢個設計呢，我係諗好晒你哋點樣用啊，點樣成嘅。咁但係就係存在咗我講佢因為入邊係活性嘢嘅問題啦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呢，麻煩大家得閒翻去放一放氣佢。咁我自己呢，其實我自己都有麻煩㗎，因為呢，我每一次收到幾多 order，我就入幾多樽出嚟，之後攞去寄貨咁樣嘅。嗱，我真係為咗你好，其實我攞去消毒咗佢咧，殺咗佢菌佢咧，其實係好簡單嘅啫。我有嗰部巴士德個機，咁我唔想咁做，就係方便同埋健康共存嘅一樣嘢啦。咁所以大家一人行一步，希望我嘅想法係感動到你哋，係啦，俾啲喐嘅入身體啦。仲有合桃醬，合桃醬都係咁樣嘅，因為我又係用一啲好嘅蜜糖落去啊。咁所以咧，佢會一路喺度變緊啊，同埋咧佢會食緊佢哋啲甜味啊嗰啲咁樣啊。咁所以點解我啲嘢設定到咁細罌咧？就係因為我想保持住佢活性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哋有時翻到去一路食下食下，咦我啲合桃醬好似食到之後有少少酸味喎咁樣，其實佢唔係一個酸味嘅，你感受真啲，佢係蜜糖嗰個酸味。所以係啦，你要理解我個用心啊嚇，即係點解花生醬搞到咁大罌，咁但係點解喂你個合桃醬做咁細罌嘅咁樣？就係因為我想你哋食完即係繼續支持就繼續支持啦。如果唔係就即係唔好擺個罌嘢放喺雪櫃放咁耐，係咯，唔好漚咯。始終我哋冇落過任何化學嘅嘢去保鮮啊，去防腐啊咁樣啊。理解我個心意啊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嘅產品盡量都可以去佢放一放氣啊。或者盡快食咗佢，唔好擺，唔好儲。除咗我個門神之外，嗱門神我未出嘅，咁但係門神咧係俾你開門口嘅，所以我好多嘢咧都會諗定點樣係擺得好啲，擺得耐啲嘅。但係如果你話食嗰啲嘢咧，係咯，快食啦，我真係乜嘢都冇加到落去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，琴晚我講咗嗰部水機。講真，我係認真講嘅，我冇研究嗰部水機，甚至乎你而家叫我講，我講唔出佢嘅牌子啊，各樣咁嘅嘢嘅。咁但係咧，琴日之後咧，已經有幾個朋友或者由客人變咗做朋友嘅人咧，已經 send message 俾我咧，就係話你有冇折扣啊嗰啲咁嘅嘢，我完全唔知係咩嚟嘅。咁甚至乎咧，我個朋友揾咗佢個朋友喺嗰部機度做咗10幾年㗎啦。咁咧就係啦，我知道貴，但我唔知道咁貴。咁但係嗱唔緊要，佢邀請咗我上去佢公司嗰度聽，我真係冇部署啊，即係琴晚發生嘅事嚟嘅啫，我真係完全唔識佢哋嘅，但係我會上去聽下佢講乜。如果你哋聽咗，你哋係想買嗰部機嘅咧，你哋唔好真係揾住，俾少少時間我，因為我下個禮拜翻魚苗啊，3、4我翻魚苗啊，咁所以咧今日星期6。咁我就係今日、聽日同埋禮拜1、禮拜2，我是但一日咧，我會上去佢哋喺美麗華嗰個 office 度聽一聽佢哋講嗰部機，同埋咧嗰部機佢有啲唔同嘅型號，俾啲唔同嘅需要嘅。咁因為我自己希望魚排有啦，希望共製有啦，咁我希望我啲同事同我啲 A 仔佢哋嚟翻工嘅時候可以飲或者斟翻屋企啊嗰啲咁啦，甚至乎導賞團我好歡迎你哋嚟斟翻屋企咁樣嘅。呢個後話，但係如果你哋想擁有一部嘅話咧，俾少少時間我聽咗先。我同我買嗌啊嗰啲嘢一模一樣，我唔會喺呢件事上邊賺1分1毫。但係我哋集齊咗6部嘅6部、7部嘅7部、10部嘅10部、20部20部，我試下
上去用一個數量去同佢傾，大家都係最平，大家都冇着數，甚至乎共濟嗰部呢度嗰部都好。我哋大家夾埋咗一齊都係俾同一個價錢，我唔會喺中間賺一分一毫。我試下上去傾下，我可以再講多少少佢哋嘅好處。嗱，對唔住啊，我係琴晚發生嘅咋嚇，所以我真係冇認識過佢任何嘢，我到而家都噏唔出佢個牌子嘅。我純粹都係為大家嘅啫。咁好啦，第三件事就係原來咁啱白兵呢，佢琴晚又係出咗條片，又係講水嘅。我咪話我有第二條片講水嘅嗱。白兵做 research 嗰樣嘢咧係深入好多嘅，所以數據上嘅嘢你哋要睇白兵。我咧都係繼續發表我啲情感嘅嘢，其實好事嚟㗎，大家一齊出。其實我之前都同佢撞過㗎，我最早期認識佢就係我喺美國參加海鮮展嘅時候咧，佢講咗食油，好多朋友 send 佢條片俾我睇。同樣我都咁啱 post 咗我講食油嘅片，所以就好多人都俾我嗰條片佢睇。點知我翻到嚟香港，因為上水貨鋪喺上環嗰時有個 pop-up store 開張，咁我就喺嗰度第一次同阿白兵見面。咁大家都識英雄做英雄啦，咁大家都係講緊嗰啲咁嘅嘢。咁佢都講翻佢話，哦係啊，啲人咧就係 send 翻啲片俾我睇啦。喂，呢條友係咪抄你講嘢嗰啲咁嘅嘢？咁啊〜係啦，我哋做好多嘢都同步咗啊！咁但係唔緊要㗎，因為由我1年前講，我已經話我通常都係偏向啲情感啊或者靈性啊咁樣。咁啊，白兵係多啲數據啊嗰啲咁嘅嘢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哋想認識深啲嘅話咧，你睇白兵嗰條就得㗎啦。其實好㗎，因為變咗我拍第二條講水咧，我就可以繼續靈性啊嘛。我唔使夾硬講啲我唔熟嘅數據分享啊嘛。咁同埋咧，第一今日天氣唔好啦，今日打風打唔成，但係呢個風打得成咧，其實都幾麻煩。呢幾日日日夜晚好大風大雨，好誇張。同埋我哋幾可有見過咁樣嘅颱風喺咁近度咁樣殺上嚟嘅，都係嗰句啦，大家都要留意天氣改變嘅問題㗎啦。咁咧，我突然間喺呢個位咧，因為我已經開始出霸王花啊，同埋出啲火龍果啊。呢個火龍果仔啊，有霸王花嗱，嗰度又有個火龍果仔啊咁樣，咁啊呢度仲有好多花啊嗰啲咁樣啊，同埋我啲雞蛋花咧，我今年冇向佢哋施過任何肥嘅，冇啊，純粹分享嘅啫呢個，咪就係我插咗啲銅圈落去咯。我好想做多少少實驗出嚟之後分享俾大家，好唔好啊？等我係啦，咁呢個特輯我就係講呢幾樣嘢啫，咁繼續睇我之後嗰啲分享啦，好唔好啊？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本土養殖 Alex， 今日又係一個好陌生嘅地方啊！我呢輪咪好多好靚嘅珊瑚片啊、風景片啊、航拍啊嗰啲咁樣嘅，全部都係阿峰拍㗎啦。咁咧就今日咧，阿峰又嚟咗魚排幫我手啦。咁之後咧，突然間我哋見到，哇，個天咁靚嘅，哇，喺本土養殖嗰啲魚點解見到咁多嘅今日？咁之後我先發現咗，今日原來個天係好高清，直頭係好靚，啲水亦都好靚，絕對冇誇張咁樣講。呢一個靚咧，係嗰陣時 Covid 啱啱所有工廠停工嘅時候嗰個靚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，我有同大家提過咧，我喺榕樹坳10幾年啦，見得最靚嘅天氣同埋水就係 Covid，即係啲工廠停擺嘅時候。今日就係嗰個靚天靚水。咁咧就忍唔住啦，因為咧阿峰知道咗我講咗話啊，不如我做一個生態旅遊團。咁我同阿峰係同行嚟噶嘛，咁我哋喺廣告裏邊咧學識咗好多犯規嘅嘢噶嘛，咁我哋個心咧都唔係中意啲好常規嘅嘢嘅人，咁所以咧阿峰話：喂，揸隻船出去，我哋除咗常規嘅地方之外，我哋再揾啲靚嘅地方咁樣。呢幾個禮拜我哋都分別出咗嚟我呢度周邊印洲塘啊嗰啲咧，真係喺度揾啲靚嘅地方，而我哋又可以即係點樣睇會靚啊，或者上唔上到去影相啊各樣咁嘅嘢啦。咁咧早幾日咧我哋揾咗鴨洲呢一度啦，其實就係呢一個地方啦。咁呢度好靚，亦都好有趣，好多嘢好有趣。今朝咧就係見到哇咁靚嘅，喂，不如我哋去多次鴨洲咯咁樣。咁你眼望我眼，去啦，唔使諗㗎。突然間咁靚天，撞都撞唔到，咁就出咗嚟啦咁啊，曬到紅卜卜，個個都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話不如趁呢個地方帶埋2隻咪出嚟拍少少嘢啦。我唔知道對最後我哋嗰個生態團出唔出到嚟呢度，咁但係起碼我哋留低一啲記錄。分享下都好嘛，嚟唔到都可以俾大家知道，哦，原來有個咁嘅地方叫鴨洲，有個天然獸食嘅山窿，有好多好得意嘅嘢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北水呢一邊咧，好多石咧，嗱見到啦，佢都係紅紅地色嘅，因為我哋呢邊咧其實係比較多鐵啊。我哋頭先必經之路咧就係鬼爪岩啦。
咁咧其實我就經過咗鬼爪岩好多次嘅，咁但係咧我一次都未上過鬼爪岩嘅。咁同埋咧鬼爪岩咧好多時夏天咧，成日有啲菲律賓印尼姐姐咧會 book 隻船上去喺個鬼爪岩嗰個山窿入邊咧喺度野餐啊，喺度傾偈啊，喺度休息咁樣嘅。咁咧有好多時我經過咧，我都會笑佢哋。其實呢個鬼爪岩有咩好睇啊？有咩咁好喺上面休閒啊？又曬又剩，啲地又係嗰啲石春嚟嘅。咁有啲咩好啊？咁樣我真係要同佢哋道歉啊！我笑錯咗佢哋。今日係我同阿峰第一次上鬼爪岩，原來嗰度好靚，好多嘢都好有質感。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因為嗰度有一個叫赤洲，其實我哋呢度周圍啲石都係紅紅地色，因為好多鐵嘅分子喺度。咁咧，其實鬼爪岩入邊咧，好多岩石嘅夾層咧，會夾咗一塊鐵喺度啊，之後就變翻咗岩石啊。即係有好多一層一層好多好有質地嘅嘢，咁而且咧佢地下啲石咧，俾我哋啲海水海浪咧食到好多窿喺度啦。但係你都會見到佢一層一層一層夾住咗深紅色，好似酸枝啊、黑檀啊咁嘅色嘅。紫檀唔係黑檀，即係嗰啲檀木啊，好靚嗰啲好貴嗰啲 sofa 咧。阿權叔嗰度好多嗰啲，佢俾咗2個木塊我影相俾大家睇啊。佢俾我攞去做挑圖章。權叔我遲啲再講，因為權叔我有好多嘢想講俾大家聽。係啦，我講翻鴨洲先。阿峰咧一路喺度拍咗好多唔同嘅嘢啦，咁同埋難得天清水清，阿峰亦都拍咗好多水底嘅嘢俾大家睇。我陸陸續續剪俾大家睇，唔係阿峰陸陸續續我 post 俾大家睇，我唔識剪嘅。係啦，咁啊今日出嚟我又想講啲咩咧？又係關阿峰事嘅。阿峰早輪咧介紹咗一個朋友俾我識，個朋友咧識好多嘢嘅。又係一個知識，都唔單止知識嘅人緣啊！佢無論嗰本記事簿啦、電話簿啦，個腦入邊嗰個知識嘅嗰本簿咧，都係好大沓同埋填滿晒嘢嘅。佢係一個藝術嘅文化人啦，藝術文化媒體。哇！佢其實香港人就係咁啊，好多範數，我都唔知點樣形容。我好似我睇翻大叔嗰個片頭咧，我都唔知點講，我自己講都有啲尷尬。我又係秀眉師，又形象設計師，又化妝師，而家係漁民。香港人就係咁樣啦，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撈埋一齊。我哋咁咧，我哋就識咗呢個朋友啦。經阿峰同阿 Ringo 介紹咧，就係佢係阿 Tinny。咁啊 Tinny 咧有一日同我哋見面啦，咁啊俾少少 idea 我啊嗰啲咁樣啦。咁之後咧佢就講咗話：喂，你知唔知咩係盧亭啊？咁樣我完全唔知係咩嚟嘅，我冇聽過咁樣。咁咧佢話吓，你居然唔知咩係盧亭啊？係啊，我真係唔知啊咩嚟嘅咁樣。佢話盧亭咧係香港唯一嘅妖怪，即係傳說嘅妖怪。咁我聽咗就好有趣啦！咁即係咩嚟㗎？佢係一個人頭但係魚身有手腳嘅一個生物嚟㗎咁樣。咁同埋唔好聽話佢係妖怪，其實咧佢係同人係 friend 嘅咁樣。咁佢就聚居喺大嶼山嗰度嘅咁樣。咁我聽咗之後就覺得好有趣啦。我俾啲盧亭嘅相傳嘅相俾大家睇下嚇。係啦，我聽咗呢個人同埋呢啲少少事之後咧，咁我覺得好有趣啦。咁之後我就上網勁揾盧亭嗰啲資料啦。咁我越睇就越覺得有趣。大家都睇咗我啲嘢咁耐都知啦，我好中意亂諗嘢噶嘛。到我上網睇咗好多盧亭嘅資料之後咧，其實我都有少少似盧亭啊。唔係，我唔係話功能啊或者任何嘢嗰啲咁樣。點解我會咁樣講咧？因為盧亭咧到最後咧，俾人類揾到佢之後咧，其實佢同人係 friend 咗嘅。咁甚至乎咧，佢會攞啲魚獲去同人去換雞，因為盧亭係中意飲雞血嘅。咁啊，佢同人類有貿易喺中間嘅咁樣。嗱，盧亭嘅故事我唔多講啊，又係好似我平時咁樣啦。即係你哋要實質數據資料咧，你哋喺網上面好容易揾得到。你甚至乎喺 YouTube 打盧亭或者盧亭漁人，咁你已經好多嘢可以聽。我都聽到啊，哇，聽唔晒咁多啊咁樣。咁其實盧亭咧，佢係東晉時候已經有記錄嘅生物嚟嘅，咁甚至乎咧，好多人係講緊，其實盧亭本身係人嚟嘅。盧亭咧都係一個叫做都係生活都係艱苦嘅。咁最初頭嘅時候咧，即係始終呢啲唔係真係嘅有典故嘅嘢，咁變咗佢有好多唔同嘅古仔喺個網上面有講啊咁樣啦。其中有幾個講法就係，其實佢本身都係人嚟嘅，佢係一隊水兵嚟嘅，佢哋好屬水性嘅，好擅長打水戰啊。咁有啲人咧就話佢哋咧個身係有鱗嘅啦，佢哋冇着衫咧有鱗嘅啦，咁但係啲鱗係透明嘅啦。
咁又有啲人咧又話佢哋其實咧佢本身係人，但係咧佢哋一直喺水上邊生活啊，嗰樣嘢咧已經冇再講嘢咧。經歷咗好耐之後咧，佢哋退化到已經唔講嘢，淨係講單字啊嗰啲咁嘅嘢啦嚇。佢聽得明人講嘢，但係講唔翻嘢，即係好似我啲潮州話咁樣。我聽得明我阿嫲鬧我，但係我唔識鬧翻我阿嫲。咁啊，係啦，咁樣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講法，即係大家有興趣咧可以上網度揾下。咁我聽到之後我就覺得好有趣啦。咁同埋咧，點解我頭先一開頭話其實盧婷同我都有啲似咧咁樣？咁就係我而家咪又係攞啲魚獲去同大家換啲嘢翻嚟咯。當然好多時你哋未係好熟我，又或者冇接觸過我。你純粹係睇到我啲片，咁就去 City Super 嗰啲嘢幫襯下我啊，嗰啲咁樣啦嚇，去一田啊咁樣幫襯下我，或者去我個網站嗰度幫襯我啦。咁當然係用貨幣嚟同我換魚啦嚇。咁但係其實識我嘅，即係再深入啲嘅，例如 Elton 啊，好多啊，佢哋會攞物嚟同我換嘢嘅。攞菜咯，佢哋有菜咪攞菜咯，有水果咪攞水果咯，甚至乎阿依蘭啊，我一個由客人變咗朋友嘅，佢攞嗰啲貓草嗰啲枕頭仔咧，佢自己做嗰啲手做嗰啲貓枕頭仔咧，嚟同我換嘢咯。我係好行以物易物㗎，呢啲嘢我 old school 到爆嘅。你哋有啲咩都可以同我換嘢㗎，我唔介意㗎。咁所以我有時諗啊，其實我都係咁樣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又揾咗我個泰國個朋友個仔咧，阿喇媽個仔阿師咧，就幫我出咗呢一個圖案。咁咧就係我個頭啦，咁啊我啲手腳啦，但係魚身啦咁樣。咁咧我喺度扮盧婷。係啊，因為你問我，我真係唔覺得嗱，即係我唔係清高啊呢啲説話，我又唔覺得我而家養魚呢度係一個即係純粹嘅生意。如果係真係生意嘅，我啲魚唔會咁嘅價錢啦，我唔會做任何 A 仔啊嗰啲咁嘅嘢啦，我又唔會捐魚啦。即係你純粹喺生意角度嚟睇，用生意嘅得失呢把尺去度我嘅生意咧，我就死緊嘅。你諗下，連銀行都唔肯借錢俾我嘅，你諗下我呢個係咩生意咧咁樣？咁所以就係咯，即係哎呀，又唔係清高，又唔係剩嘅，我都唔識解釋。可能雙魚座啲人係冇咁緊要錢啩，我唔知啊。咁唔通你會走去質疑古天樂點解要起咁多學校咩？喺大陸係咪啊？即係呢啲嘢，我覺得時間可以證明到一切。咁我行咗呢件事都行咗一大段日子咯，仲質疑係咪啊？好似古天樂咁，可能好開頭成日都俾人話佢古惑仔啊，又咩咁樣係嘛？但係而家係直頭佢嘅行動係令到大家收聲。哇！你話佢係啊，話佢拍爛片啊嗰啲咁。原來爛片賺翻嚟嘅錢就攞晒去起學校，佢而家已經有過百間學校喺國內。你問我話呢啲，我尊敬到爆，即係呢啲亦都係佢用個行動去感染翻我哋呢啲唔同嘅人嘅生命。你問我有啲咩人好影響我啊？古天樂呢啲行為影響我㗎，蔡瀾影響我㗎，跑完啊癲路啊影響我㗎。我生命裏邊有一紮仔人，佢哋做緊嘅嘢係不停影響緊我而家做緊嘅嘢。我日本我聽道理有個老師，佢已經即係仙遊咗㗎啦。如果我冇去聽過佢講嘅道理，我諗我未必會行下去行咗條養魚嘅路添嘅。好多啊！我受好多唔同嘅人嘅事去啟蒙咗我而家嘅做嘅嘢。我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啦。我啲同學咧會話：喂，你細個撲街嚟嘅喎，點解你而家又幫人又成咁樣嘅？好似做咁多好嘢咁樣嘅，係咪啊？即係我講過好多次啦，呢啲事就係呢啲人令到我個思想變咗，一路行下，越睇越多嘢啊，又成日屈喺魚排。嗰個大自然令到我覺得我要咁樣做喎，咁就係咁樣行下會行咗我出嚟咯。哎呀死啦！我明明講緊盧婷嘅，講下又講緊呢啲嘢，我冇 plan 嘅，但係我見到啊咁靚又靚天又盛，不如喺度講下嘢啊，即係咁樣嘅咋。咁咧我揾到我朋友個仔阿師畫咗呢個盧婷嘅樣之後咧，咁我都會將佢放多啲喺我唔同嘅產品上邊，貫徹翻我想喺我個產品嘅包裝上面氹大家笑開心嘅想法。係啦，你哋陸續會見多啲我嘅盧婷嘅我會出現咁樣噶啦。如果大家有嘢想同我以物換物嘅話咧，唔怕開聲㗎，我好接受呢一套㗎。講住咁多先啦，咁我喺片尾咧就放多少少阿峰拍嘅靚嘢出嚟。我有咗呢個 channel 成年啦嚇，我差唔多成1年先至喺我個家書裏邊叫一次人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嘅啫，我從來都冇嘅。你揾翻就知，我好少咁樣嘅。但係咧，俾我發現咗咧，原來其實我喺我個 YouTube channel 入邊啦嚇，同埋我個 IG 同 Facebook 咧，我放咗好多嗰啲
喺 YouTube 就叫做 Short， 喺 IG 就叫做 Story， 喺 Facebook 就叫做限時動態咁樣嘅。係咯，我都唔係好熟呢啲。咁原來咧，你哋有 subscribe 嘅話咧，我 post 咗一個呢啲咁嘅故事咧，你哋係睇得到嘅。有時有啲情感抒發啊，又或者有時我見到個月亮好靚，我拍低咗佢咧，我會配一啲我細個聽嘅歌啊，或者我好中意嘅歌啊咁樣咧。或者有時有啲有啲好靚嘅嘢啊，或者有啲好有趣，或者我養魚嘅嘢咧，我都會 post 喺 short 嗰度嘅。咁咧就都正能量咯，我又唔夠膽講話好好睇，甚至乎可能我有時啲歌係老土質滯嘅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啱嘅話咧，或者好抒情啊，或者好啱嗰條片咧，我都照搭上去嘅。係咯，你哋 subscribe 啦，對唔住啊，哎呀，我唔係喺度介紹呢啲，不過我唔想你哋錯過我有心機做出嚟嘅短片啊嗰啲咁嘅嘢咯，因為我真係覺得幾好睇嘅，我自己覺得啫，係啦，你哋 subscribe 咗咧，就係我每 post 一條呢啲咁嘅片仔咧，你都會睇得到，你哋睇下啦，同埋嚟緊咧有好多阿峰拍嘅靚片啦，同埋我共製嗰個食物製造工場嘅 making of 啊，咁所以你哋睇多啲啦，你哋撳咗個 subscribe 佢啦。嗱，我從來都冇嘅，我亦都唔係呢個意向，我一直都冇理過我有幾多人 subscribe 咗我個 channel 咁樣，我從來都冇理嘅。今次只不過係我唔想大家錯過我嘅 short 啫，好唔好啊？係咯，咁講住咁多先啦。有啲咩唔明嘅或者想分享嘅，舊規矩留言俾我，好唔好啊？多謝大家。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